咁我諗呢位陳將軍咧，到依家佢知道有咁多小朋友陪住佢玩咧，應該都係好開心嘅。你嘅羅氏蝦98蚊一份，鹹蛋黃羅氏蝦1零件啦。我哋出嚟食嘢就冇理由咁寒酸嘅，但係咧嚟嘅話真係鹹皮咧，呢一個加個白飯真係搞得掂㗎啦，得唔得？好過嗰日買嗰啲喎，咁佢又開咗背嘅，外邊咧啲係蛋黃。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金沙洲。今日咧我會過嚟呢度拍攝一集影片嘅。咁主要範圍咧係集中喺沙貝村。咁如果大家覺得沙貝村呢個名未聽過啊，如果有揸車喺廣州嘅觀眾應該聽過啦。通常咧，如果你哋往北行咧，都會經過一條路，一個收費站叫沙貝收費站，就係嗰度啦。長期塞車。咁啊，第二。金沙洲大家應該都聽過啦嚇，咁呢度咧就係金沙洲啦。金沙洲最出名係咩咧？就係塞車同埋塞車。今天咧我係坐地鐵過嚟嘅，地鐵6號線啊，地鐵已經超級多人。而家呢個鐘數咧啱啱過咗5點嘅。咁點解會成日塞車咧？無他嘅2個原因。第一，好多人住；第二，咁咧因為呢度交通唔係太方便嘅。咁佢金沙洲咧係位於白雲區嘅，真係萬都諗唔到呢度係位於白雲區。以前咧呢度係屬於南海嘅南海市啊。咁咧就到而家就變成係廣州市白雲區啦。咁我對呢度最大印象，除咗塞車咧，就係每一次我要去外母屋企逢年過節咧，都會過嚟金沙洲同佢老婆去永旺吉之島行嘅。咁今日我哋就唔過去，我哋行啲古舊啲嘅。呢度有條村叫沙貝村。點解沙貝村會咁多人咧？因為呢度啲屋平啊，佢位於白雲區啊嘛。咁然之後咧，呢度仲會有好多安居房嘅。咁如果你話要置業喺廣州置業，又比較接近老城區嘅咧，最近就喺呢度啦。因為你去到佛山、南海，樓價自然就平。譬如呢個輕鬆入手啦，係嘛？又近地鐵站啦，咁仲有雙層享受，買一租二啦。總體上咧，佢都係要比荔灣區要平嘅，除咗塞車以外。咁當然啦，你話上內環行過嚟中山八過嚟呢度都比較近嘅，但係你必須要承受塞車。咁當然啦，還好佢呢度係有地鐵嘅，個地鐵站名咧就叫沙貝站，咁就係靠以我哋今日要去嘅沙貝村嚟命名。到而家呢個鐘數咧，咁5點過咗啦嘛，所以咧啲小學生放學，有啲早翻工嘅人咧就已經收工噶啦。整個金沙洲咧係好大嘅嚇，我同我老婆以往涉獵咧只係極少數其中一部分嘅。今日我哋就嚟呢度行下，呢度咧從來未嚟過嘅。據說裏邊仲有一個市場嘅，我哋先行咗呢個叫沙鳳向南街先。咁既然叫得村，呢度肯定有居民一啲自由地，然之後起咗屋租出去嘅，咁就會形成到好似年前呢種城中村咁嘅格局啦。城中村大家睇見左邊係咪啲屋好窄嘅咧？因為佢係唔會受到一啲相關法律嘅限制啊。只要佢唔係太危險咧，唔係起到沙層咁係冇問題嘅。咁仲有好多嘢食啊，豆腐花又有啦嚇，前面仲有好多小食嘅喎嚇。呢邊咧就賣水果嘅，賣手提電話㗎啦，甚至乎日用品都有啊。咁通常咧，我哋判斷一個城中村咧，最多又見到呢一種啦。咁點解咧？因為好多人搬到嚟呢度住嘅時候咧，佢要買日用品㗎嘛，係嘛？咁前邊咧呢度叫沙鳳綜合市場。咁當我哋見到呢條河涌咧，就意味住我哋已經嚟到沙貝村啦，就喺呢度行入去嘅。正如先頭所講，有好多村民嘅屋啦，咁然之後咧，佢哋租出嚟一邊就係俾人居住打工仔嚟呢個廣州打工嘅外來人口居住咧，一邊就做下啲餐廳賣啲包又或者湯粉就往地鐵站嘅方向嚟嘅。咁我哋喺呢度行入去睇下，
黑掹掹啊！嗱，城中村咧就係呢種格局㗎啦，同我哋去過廣州嘅城中村一樣咧。一方面有啲舊屋啊，好似面前呢一種咁，起碼都60-70年嘅風格㗎啦。有啲咧就重新改裝過嘅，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好大嘅特徵咧，就係兩邊嘅屋係好窄。通常咧都係好似啲橫街窄巷咁度，仲窄過西關嗰啲嘅。地面係會比西關嗰啲好，但係咧行到入嚟咧就會見到好多人踩住啲電動單車咁樣喺裏邊穿梭嚟穿梭去嘅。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咧叫東沙大街啊，咁咧相信到夜晚咧呢度會更為熱鬧嘅。續往前行咧，應該就會去得到祠堂嗰個方向嘅。喺呢度其中一個大姓啊嚇，就係陳氏。既又好似右邊呢一種咧，真係唔似城中村咁個屋，雖然舊還舊，但係咧似似地啊，我哋翻出去市區嗰啲啱建國無耐起嗰啲屋嘅。咁至於另一邊咧，又繼續係呢種城中村握手樓感覺嘅屋啊。不過咧，我覺得呢度都算光猛㗎啦。如果你翻到去海珠區啊，又或者係石牌嗰啲咧，大家都同我去過不少次啦嚇。嗰條路咧，如果有車過完全過唔到嘅。我指嘅電動單車。咁呢度同我哋去過幾個城中村有所不同嘅。其實喺呢度住嘅本地居民咧都有不少嘅。大家啱先見到嗰班阿姨啦，喺度吹水唞涼。繼續往前行少少咧，就係陳子壯紀念館啦。咁究竟陳子壯何許人也咧？佢咧係明朝嘅兵部上司嚟嘅，崇禎年間嘅一位將士啦。咁咧佢係當時廣州府南海縣沙貝鄉，即係呢度嘅人啦嚇。話說1647年2月陳子壯幾位官兵咧就起義抗清，兵敗被俘之後咧，寧死不屈。47年11月初6咁死於東郊嘅。咁咧就係呢位啦，陳子壯兵部尚書。咁咧而家咧呢個紀念館咧，當然就係關住門啦。咁好多同學仔咧就喺度門口玩耍啦。隔離咧就叫沙鳳小學啦。咁我諗呢位陳將軍咧，到依家佢知道有咁多小朋友陪住佢玩咧，應該都係好開心嘅。有啲勤力嘅咧就喺度溫書啦，有啲做完功課更勤力嘅咧就喺度食小食同埋鋤啤啦嚇。咁再嚟呢度仲勁啊，有棵古榕樹添。呢棵古榕樹咧224年啦嚇。百年興衰嘅話咧幾交關。我諗我老婆嚟到咧，見到咧佢諗佢會在意棵樹多過在意其他嘢咯。224年，當時應該係清朝㗎嚇。咁然之後咧喺呢個紀念館對住咧仲有個水塘嘅。我估我真係估嘅啫，會唔會以前呢度就係祠堂咧？我將佢改建成呢個紀念館，咁亦都係好正常㗎嚇，因為係當地嘅名人嚟㗎嘛。咁然之後咧，通常啲祠堂口咧都係會有啲水池嘅。咁一來風水學説啦，二來咧其實如果到時候以當時嘅情況有一啲火災剩咁，你咪可以嚟呢度打水救火咯。有幾乾淨喎，而且咧我見到下邊咧有條好大嘅錦鯉游嚟游去。咁附近咧就係一啲村屋啦一片一片嘅村屋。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啱啱經過嘅陳子壯紀念館。咁沙鳳村呢度咧，除咗陳氏以外咧，仲有另外一個大姓就係鄧氏。據說咧佢嘅祠堂都喺呢度附近啫。既然都嚟到啦，我哋又過去睇下啦。其實我都係順便過去啫，應該就關咗門㗎啦因為咧始終呢啲唔係旅遊景點係嘛？咁就算係呢個鐘數都過咗啦。咁佢係唔會對外人開放，但係你如果大時大節啦，婚宴嫁娶咁開放亦都係好正常嘅。咁咧應該就喺呢度過去啦。我根據地圖顯示嘅啫咁喺呢度往左轉就到㗎啦。咁過到嚟呢邊亦都唔例外啦都係城中村嗰啲村屋嘅風格嚟嘅。咁有啲咧上邊就整咗防盜網啦，
因為其實咧，我感覺上啊，呢度啲排污其實做得幾好，好多水渠啊都重新整過。呢啲咧唔屬於市政嘅，你市政你可以叫佢入去整啊嘛，爆一次整一次，日日爆日日整係嘛？呢啲咧係屬於村民自己出錢整嘅。咁啊，村民屋租出去有更多嘅收入，咁咧搞好啲地方，多啲人入嚟呢度住，搞旺個場，亦都唔係一件壞事。咁啊，一方面又可能租俾外來打工仔喺度住啦，一方面咧又可能租俾一啲小手工作坊啊、淘寶鋪啊咁樣樣咯。我哋睇見上邊啊，青磚綠瓦，咁我哋可以估計佢應該就會一個祠堂啦。咁入我哋就肯定唔入過嚟，人哋啲祠堂入咗去唔掂嘅係嘛？哦嗱，就喺呢度啦，咦又幾闊落嘅喎，又見到啲小朋友喺度玩喎嚇，就喺呢度啦，鄧氏祠堂，又開門嘅喎嚇。咁啊，廣州市白雲區金沙洲鄧氏大宗祠文化康樂園，通常佢哋又會咁嘅，佢俾老人家喺度打下躉啊、吹下水啊、打下麻雀仔啊，各種咁咯。鄧氏大宗祠。好啦，沙貝村咧咁就同大家睇過啦。咁啊，古舊嘅嘢睇過，我哋去睇啲新潮啲嘅嘢。我哋去河涌邊睇啊，嗰度咧就環境會更好嘅。咁另外咧，先時候我開始嘅時候咪話呢度係好近黃岐嘅，係啊，嗱，手提電話呢度查到啦。如果我哋行過黃岐，咁喺呢度行喎嚇，11分鐘就到㗎啦。咁當然啦，今日我哋就唔過黃岐啦，成日去啊，係嘛？咁我哋就去一個地方叫彩濱南路嗰度。咁啊，嗰度係一個咩地方咧？嗰度咧我同我老婆一路都想嚟嘅，不過就懶嘅。其實咧嗰度可以 BBQ 嘅嚇，就喺地鐵站附近啦嚇。咁我哋去到再講嚇，唔知而家變成嗱。啱先咧，我咪同大家講過咧，呢度係好多呢啲樓盤嘅，咁價錢係比較平嘅。咁譬如我哋面前呢個中海金沙興園，當然佢唔係新盤，就係二手房。譬如話呢個100平方米嘅屋咧，280萬，即係圍到咧3萬蚊都唔使就有交易㗎啦。咁佢嘅均價咧就3萬左右啦嚇。通常嗰啲面積咧都係差唔多成100平方㗎啦。咁喺呢度住咧，如果係住住呢啲咧都 OK 嘅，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咯。最大問題就係塞車，咁啊其他一切都好嘅。同埋咧有個好處就係咧呢度停車極為方便，多地方啊嘛。咁所以咧自然價錢亦都唔會太貴，甚至乎有啲咧你估下啲咧停路邊唔使俾錢都。警察先生係唔會抄牌嘅，因為我都試過。咁但係咧，始終離呢個地鐵站係有啲遠㗎啦。如果你唔係揸車出行嘅話咧，其實最好你就整部電雞整部電雞咁啊去地鐵站。哇！一到翻工時間啦，嗰度繁忙咯。咁雖然呢個就肯定係唔算係呢度附近最好嘅樓盤嚟㗎啦，但係基本上價格都係圍繞呢一個區間咯。我講嘅係樓盤啊嚇。面前呢啲咧就係我啱先所講㗎啦。如果你冇停車位咧，懶鬼得租咧嘅車人話好名貴嗰種咧，就算停喺外邊咧，問題都唔係好大嘅啫。咁等陣我哋去到咧，仲會見到有2個樓盤嘅，一個係保利嘅樓盤，一個係恒大嘅樓盤。咁嗰度又稍為貴啲，因為嗰度比較接近江邊啊。咁啊，均價就37000蚊左右啦。咁啊，當然嗰度更近地鐵站嘅。嗱，譬如好似呢啲樓盤咁啊，如果你擺喺老城區，舉個例子，華貴路啊、貴賢上品啦，5萬幾，差唔多6萬嚇，就係咁大嘅區別。終於過咗嚟呢邊啦，嗱，面前一個咧就係我啱先所講保利西子灣呢個樓盤啦，均價3萬7。嗱，就係咧喺手提電話上邊睇啊，呢一間屋咧。都係裏邊嘅二手盤啊，2萬8啫喎。咁啊，當然以實際為準啦嚇。88平方米，248萬。咁原來咧，佢哋都係小區管理喎，幾企理喎。保利嘅樓盤，保利嘅樓盤還可以啦嚇。咁然之後咧，一路之隔呢度咧就係恒大嘅樓盤啦，咁啊叫恒大綠洲。咁喺斜對面咧就有一間中學叫白雲中學。咁我記得咧嗰陣廣州隊仲叫廣州恒大足球隊嘅時候咧，咁開始升上頂級聯賽，然之後準備稱霸中國足球嘅時候咧，嗰啲外援巴西外援好多都係住喺呢度嘅。
咁啊住喺呢度咧，佢哋最開心嘅一件事情咧，就係前邊我哋等陣去嗰度BBQ 啦。你知啊，巴西人係好中意 BBQ 噶嘛。咁啊嗰度係幾過癮嘅，不過應該依家應該冇人BBQ 啦。咁遠咧，我哋終於就嚟到呢個珠江邊啦嚇，公園啦。咁離啱先嗰兩個樓盤行到過嚟，大概其實10分鐘就到啦，非常之方便嘅啫。咁啊對面咧應該就係坦尾島啊。環境係咪好好咧嚇？人又唔多，又有一條咁靚嘅海濱長廊啊！上邊咧你又望住個珠江河，然之後咧又近地鐵站。不過我再更正一下，其實咧嚴格嚟講咧，呢度咧都唔算叫斜對面叫坦尾島。但係如果你斜斜地望過去地鐵過嚟嗰度咧，就係羅涌圍嘅，就係咁樣樣啦。呢條咧就係入金沙洲嘅地鐵線路架空橋。咁啊呢個方向咧就係坦尾島啦嚇，就係咁靚噶啦。咁啊環境確實真係唔錯嘅。據我所知咧，到星期六日啦，確實有好多人喺呢度玩嘅。咁啊至於真係能唔能夠 BBQ 咧，我就冇辦法證實啦。其實我同我老婆一路都想嚟試試嘅，咁但係奈何冇辦法啦。你到時燒爛咗啲嘢唔掂噶嘛，係嘛？嗱呢度又有一片好大嘅草地啦，係好大嘅草地。我確實係同老婆同個女嚟過嘅，當時就係揸車停喺外邊，你都唔使憂心點樣樣。然之後咧搞掂就可以揸車翻去阿外母屋企。好多人啊帶啲狗仔啊過嚟呢度散步啊，有啲人啊喺度釣下魚啦，望下地鐵來來往往啦。甚至乎喺呢個樹林裏邊咧，我哋仲見到有人喺度露營添。你話 BBQ 唔得啫，露營啊冇問題啊嘛。你睇下又有地鐵過，呢度屬於地鐵6號線啊。嗱好啦，咁啊基本上我哋已經睇過啦。接落嚟咧又到晚餐時間，咁我應該會翻去沙貝地鐵站嗰邊再作決定嘅。據說嗰度都好多餐廳嘅。如果真係冇咧，我哋可能坐多一個地鐵站。去遠啲揾啲。今晚咧，我哋喺呢個叫越燒越旺粵式海鮮大排檔度解決啦嚇。咁啊，既然叫得海鮮大排檔，梗係海鮮㗎啦。不過老實講，價錢都唔算話勁平啊嚇。美記羅氏蝦98蚊一份，鹹蛋黃羅氏蝦108一份，瀨尿蝦108一份。咁咧仲有呢個日炒魷魚78蚊一份。咁啊，甚至乎如果你話嫌嗰啲太貴啦，有資源瀨尿蝦啦，鹽水青口啦，香辣大白貝都有嘅，豉汁骨大白貝38蚊一份。咁啊再嚟，我啊中意食嘅，但係咧即係拍嘢就真係唔係好啱嘅。呢個避風塘瀨尿蝦都係唔錯嘅。咁啊將餐牌翻過嚟呢邊，呢個我都中意啊！蝦醬煮通菜框28蚊一份，又或者啫大腸咧48。你如果慳皮咧，叫呢兩個，甚至乎就係叫啫大腸都夠嘅。但我覺得點一個菜又好似齋咗啲喎嚇，咁就不如要一個鹹蛋黃肉蟹，因為係羅氏蝦，鹹蛋黃羅氏蝦啦嚇。就係呢個啦，鹹蛋黃羅氏蝦。至於冰鎮羅氏蝦，我覺得又冇乜必要啦嚇，就咁決定。哇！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啫通菜煲啦，裏邊有好勁嘅蝦醬嘅。即係當然啦，我哋出嚟食嘢就冇理由咁寒酸嘅。但係咧嚟嘅話真係慳皮咧，呢一個加個白飯真係搞得掂㗎啦。好熱嘅煲嗰啲通菜棍一掟落去，加埋啲蝦醬，超級香。咁啊再嚟隔離呢個咧鹹蛋黃羅氏蝦又送咗上嚟啦，鋪滿鹹蛋黃嘅喎食呢啲咁樣咁重味嘅菜咧，肯定要整個白飯嘅，白飯配呢個通菜。呢啲咧又係一道同個老婆出去食飯，佢絕對唔會叫佢送啦嚇。佢係食菜唔食嘅，食咩啫？呢啲咁鹹做乜嘢啫？全部都係通菜滾，只有極少量咧呢啲葉嘅啫。呢啲食起身係好爽口嘅，攞嚟配白飯咧就最正啦。睇啲蝦醬得唔得？咁通常你哋分唔分到蝦醬同埋蝦膏嘅分別咧？蝦膏應該係會硬身啲嘅，即係佢會一塊一塊嘅。咁啊蝦醬咧就應該係有啲水浸住嘅。我唔知我有冇搞錯啊嚇？佢嘅味道咧冇我想象中咁鹹啊！我細個咧阿婆咧台山人嚟啊嘛，咁佢嗰度做蝦膏
嘅餸菜俾我食嘅，但當時咧覺得好鹹。咁但係呢個咧食起身咧又唔算太鹹喎。點解用通菜館煮咧？第一，而家通菜上市啦；第二咧，通菜裏邊啊空噶嘛，佢啲汁咧就會索咗入去嘅，所以咧呢啲味餸咧用通菜嚟煮蝦醬就最好味嘅。咁如果你用生菜咁就真係冇啲汁索得咁好喎，係咪？哇，好食！第二碗飯啦嚇。咁咧我阿婆咧佢住喺廣州嘅，咁有時候咧嗰陣鄉下係會攞啲蝦醬上嚟嘅，咁然之後咧佢自己都會整蝦醬嘅。咁我就睇過下，唔知攞啲蝦皮點樣洗乾淨嗰啲魚葉咁咯。咁我婆整嘅蝦醬咧就鹹過呢度呢啲嘅，咁可能佢落個菜冇咁鹹啦嚇。不過咧我婆整啲蝦醬咧臭啲嘅，呢啲咧就冇咁臭嘅。咁你話梗係阿婆嗰啲好食嘅，係咪先？呢個就冇辦法啦，都好食嘅。但係咧嗰陣係冇食到咁撩撚嘅，淨係落通菜館嘅，就有埋通菜葉嘅。阿婆煮得就啊，咁裏邊咧有少量嘅薑絲嘅，啲味道就唔算話太腥，但係咧就好爽口，好食，好食，好食。呢個等佢吸飽啲汁先。接落嚟我哋試下呢個羅氏蝦或者叫基圍蝦，係我最中意食嘅一種蝦嚟嘅。咁啊，我老婆就叫大頭蝦嘅。最初咧，佢哋呢道菜上面寫要用蛋黃嘅，咁我其實幾擔心咧，佢會落好多蛋黃嘅，薄薄一層就夠啦。好彩係我要求嗰種早幾日先食過啫喎得唔得？好過嗰日買嗰啲喎，咁佢係開咗背嘅，外邊咧啲係蛋黃。最好食係咩？知唔知？食呢個蝦最好食就係手指啊！不過而家未係時候，輕輕搣開佢 ，OK 新鮮啦。咁通常呢道菜肯定係走過油㗎啦一定係會嘅。如果你唔走油咧，佢出水啊，又或者各種咧，咁佢會令到嗰啲蝦一汪水咁，你唔俾錢啊。嗰啲蛋黃咧鋪滿外邊然之後咧裏邊就冇味嘅，裏邊係淨係蝦嘅鮮味嘅。你咬嗰啲殼之後咧，硬嗰啲掠咗佢出嚟，哇，超好味。哇！咁然之後咧，其實就算你唔用手咧都食得到，因為佢已經開咗背嘅啦。你啊 ，OK 新鮮喎，至少咧。我認為新鮮過咧，我哋之前早集咧去南沙食到嗰啲嘅，嗰啲又唔叫唔新鮮，佢換緊殼。呢啲咧就未處於換殼嘅階段嘅，你要好小心咁將佢個殼搣開將殼搣開。搣之前咧，你就一定係要選咗嗰啲蛋黃嗰啲醬先嘅，好好味嘅。同埋哇，個師傅份量好好，佢唔會話搞到好鹹嘅。有時候咧，中意食歸中意食咧，太多負擔太大咩？幫佢真係，師傅控制火真係好。佢咧我食呢道菜好怕佢有時候會乾個頭㗎，咁咧絕對冇咁嘅情況嘅。因為羅氏蝦咧，你食個爽口㗎嘛，係咪？頂到時搞到過晒火咁啊唔掂㗎嘛，真係唔錯。值呢個價錢係尤其我係一個咁中意食蝦，一個咁中意食羅氏蝦嘅人，咁樣等落去，哇！嗰啲鹹蛋黃非常好，非常好，哇！好過癮啊！然之後當你食完呢個蝦之後咧，食乾隻手指啊，嗰啲好味之後咧，再食個通菜，咁佢哋都係鹹味嚟嘅，但係咧兩種唔同嘅鹹嘅，呢種係鹹香，呢種係鹹鮮。好嗱，我繼續食啦嚇。咁啊，通菜咧就已經係差唔多食晒㗎啦。通菜食晒飯未食晒，呢個係呢個世界上最痛苦嘅事情嚟㗎。因為咧通菜咧你冇飯配咧，其實就空口就唔好食嘅。咁我繼續食蝦啦嚇。見我食過咁多年羅氏蝦或者蝦嘅經驗咧，蝦都 OK 新鮮嘅。因為咧當咁樣咬過去咧，嗰種肉質緊實嘅感覺咧，都係喺度嘅。咁佢咧有少量嘅粉，唔多。嗱，隻蝦咧係咪新唔新鮮？係嘛？OK 喎。好爽好爽。佢有啲蝦咧係有春嘅，譬如好似呢個咁啦。有啲咧係淺色嘅春，有啲係深色嘅春，而且大多數都有嘅。
呢隻又好食喎，係嘛？你哋食呢啲有味嘅螺絲蝦咧係點食嘅？成隻抌落口，咬翻啲殼出嚟。我見過人係咁食嘅，不過我咧就少啲會咁樣食，真係要落手嘅。嗱，再嚟俾大家睇下，就算呢個部位啊，先頭佢係向住下邊嘅，都唔會話勁多油嘅。因為如果係多油咧就撈教嘅。哇，剝開啲蝦，幾靚啲蝦。哇！喺呢個時候配翻啲杯大啤咁嘅一流咧。嗱，我認為成隻蝦咧最好食就係呢個部位啊，因為佢又有蝦春喎，嗰啲鹹蛋黃碎碎咧又會黐住喺上邊嘅喎，一啖咬落去又有蝦嘅鮮味，又有鹹蛋黃嘅鹹味。呢一個部位咧已經唔算最好啦。啱先我食到有一隻咧，上一隻咧仲過癮啊！嗱，咁樣攞開少少，哇，鮮到啊！好嗱，我又食包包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最終埋單係150蚊有找咁啊，好唔好食？真好食啊！但係你話如果作為我嘅觀眾嚇，值唔值得入嚟一試咧？我覺得係唔值得嘅啊，因為咧你冇理由揸車入嚟啊嚇，塞到你驚。咁啊，你又打車入嚟又係塞到你驚，你只可以坐地鐵入嚟。咁然之後咧就要一路行翻個地鐵站。咁都幾攞命啊！不過咧，我啱啱坐低嘅時候咧，就得一頭客嘅啫，連埋我係2頭客。及後我點好餸，差唔多搞掂啦。咁啊，即係好多後生仔入嚟食喎。咁啊，睇得出呢間餐廳咧都幾受後生仔歡迎。我諗我標題可以寫啊，深受年輕人歡迎的大排檔係嘛？應該可以啦嚇。我好中意佢嗰個蝦。大家知道我有幾中意食螺絲蝦啦，非常中意嘅，每一種做法都中意。但係咧選擇得最少咧就係呢一種做法。點解咧？你有時真係會好 heavy 啊！佢嗰個蝦頭嗰啲膏好食還好食，你只要好懂得將嗰啲污糟嘢清除咗佢就得㗎啦。又會好 heavy，就加埋啲鹹蛋黃更加 heavy。咁咧就其實都幾麻煩嘅。佢哋做得幾好，真係幾好。嗰啲腳啊嗰啲咧，全部都有鹹蛋黃嗰啲味。咁我而且咧啱先係食唔晒嘅，我仲打包咗翻去俾個老婆同個女試下添。自己啲擺一擺問題都唔大，或者攞空氣炸鍋焗佢啊咁就得噶啦。嗱，好啦，金沙洲之旅就到呢度結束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咁咧講翻啦，其實行去地鐵站咧都只不過係5-6分鐘到嘅啫，而且唔難行嘅。咁啊，真係想試嘅可以過嚟試下嘅嚇。如果呢一味餸咧，如果擺翻到去廣州一啲大排檔，其實都唔平嘅。拜拜。